歲月偷走咗老友記肆意奔跑嘅力氣，卻偷唔走佢哋畫復活蛋時眼裏嘅星光。復活節嘅彩蛋唔只係裝飾，仲係承載住時光嘅寶盒。黃婆婆將對另一半嘅思念、對仔女嘅掛念，通通都畫喺彩蛋裏邊。呢啲從未講出口嘅愛，終於喺呢個春天有機會綻放啦。中風5年後，成日出唔到聲嘅阿婆喺復活節呢個節日，指住自己畫嘅太陽，細聲講：以前個仔成日話我笑起嚟好似太陽咁。呢一刻，大家都明白，有啲嘢歲月係點都帶唔走噶。呢個復活節，我哋收過最珍貴嘅禮物，唔單止甜蜜嘅朱古力，而係長者裏邊重新閃起嘅星光。嗰啲俾時光遺忘嘅故仔，藏喺心裏邊嘅遺憾，通通喺今日重獲新生。喺順輝康養，生活嘅儀式感永遠唔會缺席。我哋深信每個生命都曾經係光芒萬丈，值得我哋好好珍惜，用心銘記。呢度每一隻彩蛋都係屬於你嘅獨家記憶。